呢個係 Tammy。唔係 Tammy 啊，呢個係 Hazel 啊。Tammy 嘅影子啊，有啲。睇一隻。哇！我淨係 send 哎呀，上嘢睇隻，唔該晒啫。喂，唔該你講阿夫啊，喂。喂，慶祝你今晚請我食飯。我點解有歌聽到跳舞啊？打蝦酒。咪你聽日翻工唔得？我冇啦，翻工。喂，你講阿夫啊？唔係你問佢攞阿夫，有啲咩咪夾翻俾佢食啊？淨係你去講阿夫啊？阿夫陳沙龍。日文啊，日文台灣點讀啊？我加拿大，我講過咯，邊同夫家庭？死啦唔記得咗啊！你嗰啲人考啫嘛，好就。嚇？哦。我加拿大。唔知我乜蛋嘅嘢。記得晒啦。你考翻嚟㗎？你係咪？唔知啊。考完記得㗎。要講得多先得㗎。係。唔係啊，而家有為人點整？你話有幾寸㗎？你個玩味？你影下。啲人冇開晒，因為呢個嘢神死啦已經。係咪？嗰個特寫唔該。喂。我寫佢粒芝麻，俾個大頭佢啊！咁樣芝麻幾靚。有啊，佢話喂嗰個芝麻唔該你。喂，阿寶。十幾啊？你望下嗰邊，你望嗰邊先。哎呀，阿寶，你講阿寶？你望下你個樣啊！你個樣。我真係要 send 隻 movie 出去。可以㗎，一齊聽。好嘢！係啊！你咁就跳舞噶啦，哇！即係一高興嗰時間係咁噶啦，哇！犀利噃！莫說情但多障礙，終也急風咁啊揸車噶啦，哇！講嘢啊真係。個丹鳳也可轉。咁我使唔使執個 VCD 俾你啊？